無論係大時大節咧，打爆風球，麻雀咧都係香港人咧真係好中意嘅選擇嚟。今晚同大家講下麻雀台上嘅共鳴啊嚇！我試過有個同一個朋友打，佢原本咧佢係嗰啲無端端打下，突然間砰友啊朋友啊，乜嘢啊？佢想嗌碰，但係其實佢嗌撚錯咗，就突然間友啊朋友啊，喂 OK 喎，我突然間唱起歌上嚟唔得咩？上帝啊！多謝你賜俾我上天啊！呢3位好朋友，多謝你哋陪我打牌，繼續啊！降落山，降落山咩歌啊？咩歌？咁大隻點都係29個9，仲有包絲苗米。我就點解會唔打牌咧？因為我覺得咧，即係好撚煩。即係賭錢咧，即係我嗰陣時好難賭咧。我中意賭嗰啲好撚快。快感。百家樂啊，牌九啊，有時賭撚到冇嘢。咁你呢啲係齋運氣啊嘛。咁你麻雀係講技巧嘅。梗係啦，有好多變化㗎。喂，咁我賭啲橙啊都講技巧㗎啦。我揀個橙，請一知啦，7粒物啦咁樣。嚇！黐線㗎！喂，講緊咩㗎？喂，我同你講緊嗰啲嘢。講乜鳩？喂，你有冇膚淺啲啊？我真係難賭到嗰陣賭粒橙啊！賭粒橙切開佢嗰粒橙啊！賭粒橙啊！單定雙啊！真係咁難賭？係啊，唔係啊，咁咪去飲啊嘛。咁咪完撚咗咪嗰啲生果啊嘛。果盤嗰啲。係啊，果盤嗰啲啊嘛。頭先輸撚咗啲牌九嘛，冇撚喐。賭個橙，賭乜撚？賭咧攞把刀嚟睇下單定雙嗰啲核，咁切撚開佢，咪逐粒佢褪出嚟咯。咁你呢個都係講運氣啫，個橙本身已經有咁多粒核㗎啦嘛。黐撚線啦，睇個樣就知單定雙啦。所以話你，唉，你咁樣點樣發達？所以佢咪冇走佬嚟台灣咯。屌啊！佢而家唔係跟撚住，跟走佬嚟咪仲撚住跟住你啫。喂，大佬啊，我哋賭撚到開 lift 係男定女，單定雙幾撚多嘢賭啊！麻雀並唔係咁㗎。嚇，麻雀係點樣？嚟！咁你會有變化㗎嘛？嗰啲橙冇嘅，一撚定係7粒8嘅，乜撚嘢都有變化㗎啦！喂，你哋唔係覺得佢有道理啊嘛？佢哋驚咋？佢哋好驚啊！佢哋冇見過人賭橙㗎。唉，黐撚線嘅你哋真係賭咩撚嘢叫賭啫？如果賭啊要講技術嘅就唔得賭啦。如果我有技術，我撚咗揼骨啦。賭錢就梗係賭條命㗎啦。但係麻雀係除咗技術之外，仲要靠運氣嘅。唉，我唔撚知啊！嗱，總言之咧，係咁㗎啦，有錢都講嘢牙刷啲㗎啦。